聖經詩篇嘅21篇嘅第5節，他因你的救恩大有榮耀，你又將尊榮威嚴加在他身上。呢度係俾我哋見到當日嘅呢個他係指當日嘅王，佢同神之間嘅關係。呢度話 His glory is great through thy salvation。神俾嘅我哋嘅救恩係非常之大嘅。求主幫助，讓我哋真係能夠經歷到神嘅救恩，信耶穌得永生，咁咪經歷到佢嘅救恩咯。佢又將呢個嘅威嚴、尊榮、威嚴加在他身上 ，Splendor and majesty thou hast placed upon him。原來信耶穌基督嘅人，我哋係有呢個嘅威嚴，有呢個尊榮，因為當你信耶穌嘅時候，神就看你為寶貴。求主幫助，俾我哋真係趁住有機會信耶穌嘅時候，快快嘅信耶穌。信耶穌得永生，好得無比。求主幫助，讓神嘅能力幫助你。信求主，我係鄧英善牧師。